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今日呢，我要用呢一款嘅花茄子啦，嚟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好味嘅餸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嚟切咗啲茄子先啦。我自己呢，就中意將啲茄子切得大嚿啲啦，因為我覺得咁樣會口感好啲嘅。今次呢，我就用咗2條嘅茄子啦，少少嘅鹹魚啦，同埋一啲肉碎嘅。材料介紹完，我哋繼續切茄子。將啲茄子切好之後呢，我哋就會擺落個碟度備用先啦。為咗防止茄子會氧化變黑啦，咁我會用清水浸住啲茄子啦，再用個碟嚟紮住佢，咁樣啲茄子就唔會變黑噶啦。浸住咗茄子嘅同時呢，我哋而家就開始準備醃咗啲肉碎佢先啦。我會落1茶羹嘅糖啦，嚟中和翻成個餸嘅鹹味嘅。跟住我會落多2茶羹嘅粟粉啦，同埋我會落多2茶羹嘅豉油啦。我唔中意用鹽嚟醃豬肉嘅，用豉油醃呢係會令到個豬肉增加個豆香味啦。另外呢係會令到個豬肉呢更加滑嘅。最後呢，我會落多1茶羹嘅蠔油啦，嚟提升翻呢啲肉碎嘅鮮味嘅喎。落好咗所需嘅調味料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啲豬肉同啲調味料撈勻佢啦。我哋盡量呢就順住一個方向呢嚟攪啲肉嘅。咁到感覺到有啲阻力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加啲水落去啦。水呢就要逐少咁加嘅，唔好一次加太多。加好咗清水之後呢，我哋都係順住一個方向嚟攪啲肉啦。我哋見到啲肉碎已經吸收晒啲水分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準備好晒所有嘅材料之後呢，我哋就即刻開始煮啦。我會將啲茄子呢擺落去蒸一蒸佢先嘅，蒸完咗先至再煮嘅茄子呢就唔會變黑噶啦。咁我哋蒸咗佢5分鐘先啦。蒸咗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茄子夾起佢噶咯。大家睇下啲茄子顏色仲係好靚噶，而且呢啲茄子係已經夠晒腍噶啦。咁樣蒸過先至再煮嘅茄子呢，係唔需要落油啦，或者係淨係落少少油就已經 OK 噶咯。咁樣炒出嚟個餸呢，煮出嚟個餸呢，就會相對健康好多啦。跟住呢，就燒熱隻鑊，落啲油啦。同埋落啲薑落去爆香咗佢先啦。如果你哋屋企係外籍姐姐負責煮飯嘅話呢，你都可以將我嘅影片俾佢睇噶。我影片呢都譯咗菲律賓文、泰文同埋印尼文嘅字幕噶。而家呢已經聞到好香嘅薑味噶啦，咁我就將啲鹹魚呢擺落去同啲薑一齊爆一爆先，咁樣可以激發到鹹魚嘅香味噶喎。啲鹹魚爆炒完之後呢，真係好香啊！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將之前醃好嘅肉碎啦擺落嚟，炒熟咗啲肉碎先嘅。炒到啲肉碎差唔多熟透嘅時候呢，再灒啲紹酒落去，令到佢更加香。而家啲肉碎係已經熟透咗噶啦，咁我哋就將啲茄子呢倒翻落鑊啦，跟住炒勻佢啦。等啲肉碎可以黐喺啲茄子上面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燒熱咗個瓦煲佢啦，然後就將啲茄子肉碎全部倒晒落個煲度啦。稍為將佢哋鋪平咗之後呢，我仲會冚翻個蓋啦，等佢哋燜住1分鐘嘅。咁樣呢，可以令茄子索晒啲肉汁啦，一陣食嘅時候呢，啲茄子就會非常之咁好味噶啦。哇！真係隔住個芒都已經聞到好香啦！睇到啲茄子呢係索晒啲肉汁啦，同埋呢啲茄子已經係軟腍腍噶啦。呢個魚香茄子煲呢就差唔多完成噶咯。咁我哋就梗係要加翻少少蔥喺上面點綴下佢，等佢靚靚地啦。好，一個又簡單又快捷又好味嘅魚香茄子煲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如果你都中意食煲仔菜，請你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
仲有記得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